阿宋太啊，呢卦山坐北向南，有山有水，聚氣生財。風水師傅咧話呢個叫做物象天井，陰陽配合，所以可以福澤到後人㗎。只要福澤到後人，一家人平平安安咁就啱㗎啦。咁啊，宋太不如睇一睇份 catalog 先啦，搞啱心水嘅墓碑墓基，再擇個吉日動工，咁啊宋老爺咧就可以入土為安㗎啦。呢啲嘢我都唔在行啊。按道理咧，應該由長子去揀嘅。家祥啊，有邊一款你想揀㗎？我揀緊啊！嘉瑤，嘉瑤，快啲幫阿歌手睇下揀邊款好啦！我嚟？OK，幫下眼，幫下眼啊！家祥，肚唔肚餓啊？肚餓。我同你食嘢。又揾咗我嚟搞嘅真係。宋生，不如等我同你介紹下。西班牙嘅特級米黃咧就會大氣啲，咁意大利嘅特級白水晶咧就會大方啲，咁葡萄牙嘅得啦，呢啲嘢咧我邊有興趣聽啫。嗱，錢唔係問題，最緊要搞得好好睇睇。一定嘅，一定嘅。誒，你啱啊！係 Gilbert。係。嗱，呢個 Morris，佢係我代表律師，有咩遺囑遺產啊，要使啲咩錢，搞啲咩手續咧，你揾佢得啦。Morris，你幫我睇下揀啲咩石做嗰啲墓碑墓基，唔該你。OK，Jane，come here。喂，啲邊坐啊？你叫我嚟就係揀墓碑啊？梗係唔係啦，我想裝修嗰間屋，想你俾啲意見我。嚇？嗱，點解依家裝修間屋啊？梗係要裝修啦，成廿幾年冇裝修㗎啦，翻新下佢啊嘛。呢個幾啱我哋 style 㗎。但係你知唔知 Uncle 啱啱先過身啊？我驚你阿媽唔中意啊！我就係為我媽着想。你知唔知佢而家成日喺我阿爸間書房行出嚟，佢都眼濕濕咁。嗱，我翻新嗰間屋，佢就唔使再睹物思人啊嘛，係咪？嗱，你諗清楚好啦。同埋我覺得裝修間屋真係唔係咁急嘅事咯。有咩唔急啫 ？Excuse me， 啱啱你嘅 agent 咧 suggest 我關於你哋嘅墓碑咧個墳嗰啲嘢，我一啲興趣都冇。不過你嚟得啱啦，俾啲意見我哋。阿 Jane 佢就話我而家裝修間屋就唔係時候。喂，而家啲人佢嘅思想點會咁守舊嘅啫？係嘛？守唔守舊我唔係太清楚。不過作為你個律師，我有少少 suggestion 嘅。你講。我之前講過啦，宋家大宅，你哋只係有使用權，而並冇擁有權嘅。我揸得咁緊嘅咩？仲有，宋先生遺囑呢單 case，好可能喺庭上面解決。如果你咁做嘅話，會影響法庭對你嘅印象。咁聽落真係唔係幾着數。咁唔裝修就唔裝修住啦。唔使咁客氣喎。傷殘人士咧，我係唔會蝦嘅。喂，話時話，阿 Gilbert 份人都幾直㗎嗬。係喎，唔該晒你啊，幫我勸服佢。唔使客氣，順便一句啫。單 case 我哋會贏㗎嗬。你咁問，即係對你自己好冇信心咯。我就係想盡快完結呢單 case 啊。明白嘅，呢單 case 快啲完嘅話，對 Gilbert 嚟講都係件好事嚟嘅。如果我係 Gilbert 嘅話，一樣都會覺得好煩。你試諗下，幾百億遺產放喺你眼前，但偏偏話俾你聽掂都唔掂得，嗰種感覺一定唔會好受。所以有時 Gilbert 做埋啲唔適合嘅嘢，我都哇。如果我係 Gilbert，起碼而家有樣嘢令我覺得開心噶啦，就有個人喺佢最煩嘅時候，撲心撲命咁樣去幫佢。咁我係佢嘅代表律師，呢啲係我應該做嘅。我係講緊我啊 ，thank you。
冇搞錯啊！邊啊？啊？9點幾啊？我嚟返工嘅。老細，你咁快返工嘅？我而家問你點解我唔返工啊？咁又係你叫我哋呢2日唔好打攪你住噶嘛？咁啱我屋企個廁所又塞咗啊！得啦，搞掂啦，快返工啊！知道啦。律師你真係估唔到上次單官司之後，竟然發生咁多事。所以咧，即係做人咧，即係話唔埋啊！如果我死咗，唔知啊，想麻煩阿盧律師你添啊！仲咁有幽默感，即係冇乜大礙啦。不過今次冇事，真係不幸中之大幸啊！係啦，你揾我咩嘢啊？其實我覺得你上次喺羅波單 case 入邊表現唔錯。講真啦，遺產官司真係好難打嘅，而你又偏偏捉到竅門喎，明白到遺囑係代表死者對在生者嘅心意，而呢個正正係我哋遺產律師應有嘅特長。咁啱撞正嘅啫。我今次嚟本來想揾你幫手，我手頭上有單 case， 對方嘅代表律師就係上次輸俾你嘅 Morris Lee。不過你而家咁，我睇你都係唞下啦。話晒健康先係最大嘅財富。啱嘅。其實我咁樣莫講話打官司啊，講嘢都唔得，明贏都變輸啊！你又唔使太失望嘅。我以前有個 client， 好後生就中咗風，收尾佢一面做物理治療，一面仲繼續返工，有啲嘢寄託，個病都好得快啲㗎。係啊。況且打官司唔係淨靠把口嘅，最緊要靠個腦。或者將來有咩需要，我向你請教，請你做埋顧問都唔定，千祈咪灰心啊！呢一 set 做得唔錯啊！你而家休息一陣，跟住再做下一 set 啦。唔使啊，我想繼續。物理治療唔急得㗎，你而家先係第3階段嘅療程，其實你嘅進展已經有好大嘅進步㗎啦。但係我講嘢仲係甩咳。中風嘅病人身體機能同康復程度個個都唔同，但係大約半年至1年到，情況就會穩定。你俾啲耐性啦。我好有耐性㗎。我知你係律師，好想快啲上法庭繼續打官司，但係有時心理會影響生理嘅質素，呢樣都好重要㗎。即係話，如果你可以克服呢個心理障礙，你就會好快好返。你嘅意思係話，我而家無論心理同埋生理都已經克服晒啦？原則上可以咁講。咁咪即係好返晒，唔使再靠呢支拐杖咯。咁有支拐杖喺身邊咧，行起上嚟始終都安全啲嘅，都唔係好阻埞啫。但係上到法庭拐下，唔係幾好睇啫。Well， 咪當係多支 stick 咯。小心啊！你先 No， 你先。Oh，I'm sorry， 我都話㗎啦，你先。
不如你先。 No， 我都唔趕，同埋話晒你都係病人，唔記得行路有偷寶。又話唔趕，係啊！我突然間醒我翻公司開會啊！你知乜嘢啊？我大官等住我翻去打啊！我夠有官司打啊！你有官司打，打少人有你份，個小人嚟咯 ！Really？ 7日搞掂，依家全世界幫你補鑊啊 ！Sorry 啊，我都知大家辛苦噶啦，但做嘢係咁噶啦，唔捱點知自己能力高咧？仲爭少少噶咋 ？Yes， 卒之搞掂晒！大家唔好咁開心住啊！仲有幾張資料嚟緊啊，睇下。嚇？唔係啊嘛？我明明點算核實晒所有資產噶咯喎！原來宋全富先生咧，佢仲有一部分資產喺一個叫做雅吉島嘅地方。雅吉島邊度嚟㗎？我都唔知佢喺邊嗱，所以要辛苦大家啦嚇，幫幫手揾佢出嚟，唔該晒。嚟繼續做嘢啊！慘啦！意思，我係余英偉律師。Hello， 余律師，你好。你係 May 姐，盧森堡律師嘅秘書。余律師真係好記性，你嚟揾阿盧律師，佢啱啱出咗去未返，不如你坐陣等等佢啊。余律師飲茶，你坐陣先啦，我返入去做嘢。雅吉島，南太平洋，係，但係佢唔係行大陸法，又唔係行普通法，咁即係點啊？咁即係點啊？咁即係話今晚冇得準時收工咯，繼續。律師，唔好意思，余律師，要你等。唔緊要，我都係啱到。入我房先傾。無啦啦多咗嚿雅吉島資產嘅，喺呢邊咧。唔通真係要輸俾個 Morris Lee？ 試下國際司法，或者幫到你。國際司法？唔該。聽你頭先講嘢，好似好返好多咯喎。上次你揾完我之後，我好積極去做物理治療。同遊情係始終裝返同遊嘅，上慣法庭雄辯滔滔嘅人冇 case follow 係有啲唔自在嘅。你上次提嗰單官司，我好有興趣。啊？我知我口齒唔係咁好，不過正如你講，打官司係用腦嘅，我諗我幫到手。余律師，你講得好啱啊！點啊？查到 Private International Law 國際司法，亦即係 Conflict of Laws 衝突法，係指唔同國家地區有唔同嘅法律制度，咁大家有唔同嘅法則去處理民事案件，咁當中咧亦都存在住區際法律嘅衝突啊。Exactly。我之前嘅大學 law professor 教過我哋嘅，咁如果我哋唔清楚一個國家嘅法律咧，我哋可以用國際司法去處理。今次真係多謝你提醒我啊！如果唔係，我完全唔記得有呢個條例啊！勁啊！估唔到我仲未請你，你咁快已經做咗顧問啫。俾個意見啫。雖然今次我哋可以用國際司法去處理宋全富嘅海外遺產，但係個 deadline 我哋始終趕唔切喎。Deadline 咩 deadline？
Catherine 啊，盧森堡事務所今日有冇人嚟過？未見喎。 OK，thank you。Come in。沈律師，佢嚟咗啦。哦，hello。沈律師，你好。程家明啊，你好，請坐。欣怡。咦，你哋趕一次做份資產年表啊？哦，咁又唔係喎，我哋趕唔切交啊。你知道今日係 deadline， 我亦都唔會再俾時間你哋㗎啦。如果你哋做唔切，即係你哋失職，同埋代表你哋真係冇能力 handle 呢間 case 喎。我哋本來就唔使 meet deadline， 因為你俾我哋時間根本唔足夠。哇！我上次見你咧，對你印象就覺得你份人有少少衝動，但估唔到你份人仲要係反口覆舌。作為一個專業律師，你一定知道乜嘢係國際司法㗎啦，係咪？你唔係想侮辱我智慧係嘛？點啊？國際司法？我哋查過宋全富先生嘅遺產，發現喺南太平洋一個小國雅吉島，仲有唔少資產嘅。So what？ Let me tell you， 雅吉島行嘅唔係普通法，亦都唔係大陸法。咁我哋應該根據邊一個地區嘅內國法處理香港人過身之後留低嘅遺產？呢個正正係國際司法嘅問題。OK， 繼續。咁呢個問題一定要向海牙國際司法會議 Hague Conference on Private International Law 徵詢，但係佢哋有自己嘅標準程序，答覆嘅時間亦都係視乎海牙國際司法會議點樣處理。但係講俾你知啊，根據往例一定唔止7日，所以我哋根本冇失職，反而要負責任嘅係你哋。作為宋家嘅代表律師，竟然唔知道宋全富先生喺雅吉島嘅資產要經過法律程序登記核實嘅時間。而你哋定出嚟嗰個限期根本唔夠專業。唉，喺你下次 set 書期之前咧，麻煩你 make sure check 下搞清楚先喎。唔阻你。唔收啦。Goodbye。Bye。盧森堡律師事務所個人啱啱走咗。國際司法。哦 ，interesting， 國際司法 ，interesting，very good。余律師，我以茶代酒，呢杯我敬你嘅。唔敢當。要嘅，你呢招 snooker 踩得咁靚，唔單止將個波交翻俾佢哋，由被動變成主動喎，簡直係勁啊！呢個叫做反手為攻，形勢越艱險，越要險中求勝。阿寶叔，你講到好似武俠片高手對決咁樣嘅。Morris Lee 絕對係一個唔易對付嘅高手。我哋都唔弱啊！我哋有余律師呢位高手做我哋顧問，一出招贏晒喎。嚟睇熱湯，睇熱湯。仲有輕姐靚湯，正啊！余律師啊，沙參煲肉粥啊，降血壓補中氣，熬咗成日嘅啦，飲多啖啊！唔該。阿媽你就啱啦，啲湯就不逼人，咁你個仔我咧。咁余律師幫咗咁大個忙啊，煲啖湯俾人飲應該啦，係嘛？我都冇幫過咩。哎呀，余律師啊，千祈唔好咁客氣啊！我間餐廳仔地方細，冇咩可以招呼你啊，真。輕姐靚湯，貨真價實，冇落味精㗎，認真要試下啦。嚟嚟，咁唔客氣。食完飲啊！師傅啊，我媽嘅靚湯係咪好得咧？閘住，邊個係你師傅啊？咁律師唔係要跟師傅嘅咩？咁你過咗明一招啊嘛，咁你咪個師傅咯。我係暫時做顧問啫。其實你唔介意嘅話，我都想你正式幫我，等阿明跟你。係師傅，我一定會俾心機跟你學嘢㗎。我要求好高，我頂得住喎。我係見習律師殺手。我未驚過。咁睇下你幾時俾我鬧走啊？咁先係點啊？咁快啲叫師傅啦！師傅。啊，好啦，有你幫手咁就好啦。我哋而家應該有大把時間慢慢備戰。
未必。我哋嘅對手係李明陽，佢絕對係一個唔易對付嘅律師。咁師傅，你意思係佢會再出招？遊戲而家先至係正式開始。荷蘭機位好緊張，冇啦，你幫手啦，我一定要飛到去荷蘭啊！係咯，飛第二個機場都得㗎。好，唔該晒。你真係想自己親身去一次？我揾咗之前嘅師傅 Martin McCall， 佢幫我聯絡咗海牙國際司法會議嗰邊嘅律師。好啊，對方律師要用國際司法嚟拖延時間啊嘛，我就攞埋啲文件直接飛過去，1個禮拜搞掂佢。1個禮拜同1個月有咩分別呢 ？Morris， 你點睇？我就覺得呢個 menu 上面咧樣樣都好味，你哋諗食咩味？我哋而家傾緊單 case 喎，你仲有心情諗食咩嘢？你睇唔睇到啊？雲塔龍加牛扒，唔知咩牛扒嚟嘅咧？沙當尼羊架，咩羊架嚟嘅？山梨人炒蛋同普通炒蛋又有咩分別？你究竟想講咩咧？核心問題咯，無論牛扒叫咩名都好啦，始終都係牛扒，而最重要嘅就係邊個決定去點乜嘢菜嘅啫。你意思話內容唔緊要，最緊要係邊個攞主動權係嘛？海外又好，國際司法又好，嗱呢啲都係對方律師 set 出嚟嘅障礙啫。所以我咪而家直接飛過去，盡量清除咗呢個障礙咯。No， 當一塊板喺你前面擋住你向前行嘅話，點解你唔試諗下就咁跳過去咧？講得非常之好，你以後要多啲跟阿 Morris 學習啦。師傅，點情況？寶叔啱啱收到法庭通知，話 Morris Lee 已經入稟法庭提出訴訟啦。我都諗唔明，海牙國際司法會議嗰邊都未核實宋全富嘅遺產 ，Morris Lee 有咩可能咁早就決定打一場官司？我從來冇諗過一招可以對付到 Morris Lee。今次單 case 主審係邊個？律師。你想代表盧森堡律師事務所同主審法官傾傾？估唔到你咁快就 take 翻份 job 喎！你知我冇嘢做唔安樂嘅咧。咁有冇 keep 住好勤力咁做物理治療先？治療師話我好翻好多。Good。Come in。Sorry 啊，遲咗少少。唔怪得知啦，由被動借勢轉為主動，果然係你個風格啊 ，Wilson， 我哋又碰面啦。大家咁話。坐。Thank you。Well， 我啱啱收到余律師嘅書面通知，據佢所講，佢話宋全富先生喺雅吉島嘅遺產仲未辦理好海外法院所授予嘅遺囑認證同埋遺產管理書加蓋印章嘅手續。咁李律師，點解你仲要求開庭呢？宋全富先生去世之後，留低嘅遺產除咗雅吉島，仲有香港、美國、加拿大同埋國內等等嘅不動產、酒店物業、股票債券、投資基金等等，涉及嘅生意同埋金額係非常之龐大。呢個情況你同我都好清楚。OK， 宋全富先生單喺香港嘅投資已經超過100億啦。如果因為海外一小部分嘅資產而要拖延執行遺囑嘅話，咁今日一個雅吉島，聽日一個亞羅亞圖，後日一個圖瓦路，拖下，咪拖足3、5、7年。你嘅意思係？從遺產受益人角度嚟講，海外一小部分資產嘅核實，絕對唔會比遺囑嘅合法性重要。所以我當事人要求法庭批准開庭，等法律訴訟嘅程序同埋資產核實嘅程序可以同時間進行。OK， 余律師，你認為李律師嘅講法合唔合理？合唔合理係睇下我反唔反駁嘅啫。不過既然終須一戰，
我覺得冇需要玩咩花招。OK， 既然雙方律師都有共識，咁我接受李律師嘅申請。15日之後去高院開庭審理呢單 case。既然中出一戰，真係唔使再玩咩花招啦。 15日後開庭，今次真係殺到埋身。而家最麻煩係 Morris Lee 嗰邊人強馬壯，咁我哋都唔係人丁單薄啊！有寶叔，有師傅，有我。目前首要嘅問題就係應該由邊個 in charge 單官司？本來師傅夠晒資格㗎啦，但對手係 Morris， 唔可以貿貿然揾個普通律師。寶叔 ，excuse me， 對唔住。寶叔，豈有此理！你翻去做嘢先。知道。阿明，寶叔，咩事啊？你咪一直想試下遺產意外 case 嘅？係啊，有單 case 想你跟跟。咩 case 嚟啊？總之係 special case 啦。唔好意思，我想問下，你知唔知盧小姐喺邊啊？盧小露？喂，邊個盧小露？咩事啊？盧小露咪拉拉咯。哦，原來拉拉師中文名叫盧小露啊。前面仲有嗰間房。唔該。唔使。揾人㗎！你咁嘅答案都講得出，多低能㗎！嚇咩事啊？Nana， 邊度姐？你喺度搞咩啊？仲悶3、9鐘上台啦！我唔上台啊！我話咗 Kitty 做評判，我係點都唔上台㗎。人哋 Kitty 係大會要佢做評判，我只不過係你經理人，唔通你要我講佢請咩？我入行嗰陣嗰個 Kitty 仲唔知喺邊啊！有咩理由依家要我俾佢憑頭品足啊？你第一日入行啊？你識唔識行規㗎？我哋簽咗約，如果你唔出場嘅，我會俾人告到甩褲㗎。原來你係盧小姐啊！唉，我係盧森堡律師事務所嘅律師，我叫程家明。我阿爸叫你嚟㗎。啊，係。嗱，Linda 姐，你頭先講緊嗰啲全部都係法律上嘅嘢，依家我個律師嚟咗，你有咩同佢傾啊？程律師啊？哦，頭先你講嘅嘢我聽到晒，大概發生咩事我都知。咁你明日最好啦，你都知啊，我哋幫人簽咗約嘅，如果 Nana 唔出場嘅，我哋會俾人告㗎嘛？你話係咪啊？份合約可唔可以俾我睇下先啊？當然可以啦。個律師真係勁嚟㗎！原來 Nana 都識得律師㗎。靜姨啊！好靚仔啊！做乜啫？你想溝佢咩？佢咪攞電話咯。唔使你去啦。都話靜啲咯。我嚟啊！作為一個律師，我認為呢份合約有好多地方含糊不清，唔係一份正式完整嘅合約，應該係攞咗一份舊合約，改咗少少，改頭換面。咁即係話我哋唔使呢份合約啦。又唔可以咁講喎，你哋既然簽咗，都要履行呢份合約嘅精神。咁即係 Nana 要出場啦。都唔係啫，呢份合約講得好清楚，呢個遊戲展嘅參賽期係上個星期10號，唔係今日。哦，嗰日打8號風球，咪改咗今日咯。我哋周時都係咁改㗎啦。都唔可以咁講啫。
呢份合約簽邊日就係邊日，雙方都要履行㗎。如果延期又唔再簽新合約，盧小姐係唔使理舊合約，而 Linda 姐你間公司亦都唔使負上任何嘅法律責任。真嘅？夜乜鬼啫？佢唔使撈啫，我都仲要撈啊嘛！仲唔快啲去執下裝，趕住出場啦！走。程律師，今次唔該晒你喎。不過咧都要麻煩你同對方嘅製作人阿鄧解釋清楚。你知啊，法律合約啊都係你做嘅。慢啲好喎。驚啊？驚！你揸到4個轆都離地，我仲使驚？望咩啊？冇對我有幻想，我同你冇可能㗎。黐線嘅。喂，話時話，你咪執翻嚟，唔係保叔親生㗎？你講咩啊？我只係覺得你哋唔似兩父女啫。我同佢唔單止唔似，直頭係唔啱、唔夾、唔妥啊！但係寶叔好緊張你嘅喎。佢緊張我咩？佢管住我就真。我同佢話我想戴假髮做 model， 佢就要我戴假髮做律師，我自憎。嗱，你冇一支竹竿打一船人啦！我假假地都係律師嚟嘅。總之我就唔中意律師啦。你唔中意律師就唔好叫寶叔叫我呢個律師過嚟幫手啦。你以為我好想㗎？我唔係逼不得已啊，我都唔會揾佢幫手。咁叫逼不得已？係你自己扭扭擰擰，小事化大唔上台啫。你啲標準都幾得意啫。我嘅標準得唔得意就唔關你事。但係陣間你見到我爹哋之後所講嘅每一句説話都好關我事。我問你，你頭先喺更衣室見到咩？我乜都見唔到啊！你嘅背脊啦。呢樣嘢我遲啲先同你計。我話 Linda 姐入咗嚟之後，你見到啲咩啊？你咪話唔想低過 Kitty， 扭計唔上台咯。你係咪諗住照直咁樣同我爹哋講？唔係點啊？陣間見到我爹哋之後，麻煩你收起你自己嗰套標準，用翻我套標準 ，OK？ 哦，你意思係要分清楚乜嘢可以講，乜嘢唔可以講？你 easy 啦。突然間醒翻喎。但係可唔可以講清楚，有咩可以講，有咩唔可以講㗎？會搞得咁硬㗎？唔會有咩事啊嘛？唉，我呢個女真係冇佢神。寶叔。哦，寶叔啊，咁我唔阻你哋兩父女傾偈啦，我走先啦。阿明，今日戰事搞成點啊？啊，冇，少少問題啫，少少法律程序上嘅誤解。咩叫做少少法律程序上嘅誤解啊？總有一邊啱一邊唔啱噶嘛。咁有陣時邊邊啱，邊邊唔啱，好難定案噶嘛。係你講得一嚿嚿咁，你可唔可以一字一句由頭講清楚佢啊？寶叔啊，唔可以由頭講噶喎。點解啊？唔係好啱標準咯。我叫你講就講啦。你唔使問佢啦，你想知咩直接問我。好，你一開口講嘢就最好咯。啊，你阿媽喺屋企等你食飯啊。你翻去先啦。好，咁我走先啦，慢慢傾，拜拜。講。今次嘅事好簡單嘅啫，一句説話講晒，乜嘢都係我錯。呢一句説話你實啱聽啦。喂，你咁算咩態度啊？我兩父女唔可以平心靜氣坐低講兩句嘅咩？我講嘅説話你會聽咩？我話做 model 喎，做 dancer 喎，影性咁相喎。所以我一早叫你唔好做呢行噶啦。我從來都唔覺得你做落去會有咩發展啊！次次都係搞埋啲麻煩嘢翻嚟，要我幫你執手尾。你大可放心，今次我唔使你幫我，我自己會搞得掂。OK？ Hello， 多謝，好耐冇見啦，隨便啦嚇。Hi Susanna，congratulations。算啦，多謝你上面喎。我哋嘅首席大法官光榮退休，點可以唔嚟賀你㗎？多謝 ，thank you。嗱，你自己唔好客氣啦嚇，隨便啦。Thank you。
拜拜拜，見。Sheila，你都嚟咗啊？我同盧律師一齊，佢啱啱行開咗。其實我都想揾你㗎，我秘書同我講話，仲未收到你哋提交嘅辯方代表律師嘅名。盧律師揾黃大同律師傾緊，幫我哋上庭打。黃大同律師都係個好嘅人選喎。Sheila，好耐冇見。係，你係？你唔認得我 ？Beavers。Beavers？ 你幾時翻嚟㗎？一段時間啦。哇！呢位係啊。啊 ，Wilson 余英偉律師。你好 ，Sheila 前夫。你好。我哋咁耐冇見，不如去嗰邊坐低慢慢傾啊。好啊。嚟。乜你而家做緊兒科醫生啊？係啊，喺英國讀完書之後，家姐叫我留低喺英國，不過始終覺得香港比較適合我多啲。都啱嘅。係喎，你家姐點啊？佢啊，而家喺英國做緊少奶奶，都唔知幾幸福。你家姐啊，以前讀書嗰陣咧，死都為讀神學做修女，點不知嫁得最快嗰個就係佢啊！啊係喎，點解今日你都會嚟賀蘇珊娜大法官榮休嘅？佢有舞蹈班啲同學嚟㗎嘛？舞蹈班？唔怪得知你瘦咗咁多啦，原來學跳舞。跳舞幾好㗎，又 relax 又可以 keep fit。有冇興趣啊？冇。做班啊 ？No way。Cheers。我認真喎。Wilson，我同你介紹啊，黃大同律師，余英偉律師。係。我同黃律師傾過，佢對單 case 好有興趣。咁就好啦。單 case 我有好多資料嘅，我可以俾啲意見嘅。余律師嘅好意我心領啦。我打官司習慣用自己嘅 team 人嘅。Lawrence， 我哋個個不如飲杯嘢好嘛？睇情形，盧森堡想揾黃律師幫手。佢？Well， 唔係我心目中嘅對手啊。唔係嘛？揾阿黃律師幫手，佢麻麻啫喎。你覺得佢麻麻，唔係喺庭上面同佢講咧？我以為單官司係你 handle 啫。你唔驚又輸俾我？你依然都一句都唔肯讓啊 ！Well， 以佢咁嘅性格，你下下咁講，我驚佢唔肯接受你幫忙啫。Anyway，good luck。頭先 Lawrence 揾我幫佢手啊！有言在先，就算我識咗咁耐嘅好朋友都好，上到庭我唔會留手嘅。冇所謂。我估唔到俾阿 Lawrence 截咗我糊。冇，我有個大 client， 國捷集團喺英國有個過10億英鎊嘅合約糾紛，本來我想揾你幫手，可惜時間唔啱啊。Paul，其實呢件事我仲未認真考慮清楚嘅噃。3條 queen， 唔好意思，呢個又係我贏。搞錯，咁然後點解唔預埋我啊？沈律師，你嚟得啱啦，我輸到喊啊！你嚟，好啊，係咧，你唔介意我做你對手啊嘛？歡迎支持，當場熱身賽都好㗎。show hand 你冇問題啊嘛 ？show hand， 好啊。嗱 show hand 最緊要講牌面，我而家有 Morris 幫我手，就等於我有一對吸手煙。唔知你有咩牌？上到法庭你咪知咯，或者我都係吸手煙。Lawrence， 得唔得閒傾幾句 ？Excuse me。Lawrence， 頭先你提過嗰單 case 咧，我考慮過，
我都係幫你唔到。頭先咪講得好地地 I'm so 嘅。 sorry。或者下次有機會我哋再合作啊！我有事走先啦。Paul啊，我走先啦。點啊？跌咗吸手煙啊？唔好諗住偷雞啊！沈奕雲呢隻老狐狸，簡直係老奸巨猾。而家連黃大狀都推埋我哋啊！點算啊？沈奕鑊咁做，無非係想佢自己手上有最好嘅王牌，而我哋就乜牌都冇。仲有一個，邊個啊？哦，但係師傅你呢單 case 好複雜，亦好難打，只有我充分了解整個案情，冇選擇之下，呢個係唯一方法。你真係決定咁做？呢一仗，在我同你哋嚟講，都唔可以輸。